佢個馬好似真係好專業㗎嚇。你哋跟住嘅。打咗未啊？打咗啦。贏輸啊？哦咁叻啊！咁快搞掂咩？我哋啱啱搞掂。我唔怪之啱啱上嚟睇下你，啱呢度啊？唔係打個檔對檔咯。哦，針對邊個啊？啲歐少。我哋要有結果。係開頭得幾分啫嘛，等第三個先打到60分。咁啊，慢慢出現咗，即係吹咗嚟嘅。我幾叻咯，打下咁多叻，即係打要調啊嘛。尤其啲新隊大家都偉峰、蔡振東、陳永豪、李俊傑12號嘅比賽。我哋等間打少龍。哦，少龍已經少龍好犀利嘅。少龍咩？少龍打咗今日即係阿